唔知大家有冇諗過天空點解係藍色嘅？汽車噴出嚟點解唔係花朵呢？人點解會死呢？呢啲問題嘅答案係今次故事主角多多好想知道㗎。不過太多問題又令佢好苦惱喎。呢個故事係由我哋嘅參加者周詠欣所創作嘅。佢好希望透過呢個故事鼓勵小朋友保持好奇心，探索呢個世界。呢個故事適合4至10歲，叫做多多的問號。有一個小朋友，佢每日都有好多唔同嘅問題，所以其他人都叫佢做多多㗎。多多嘅頭頂成日都有一堆紅色嘅問號，問號一日一日累積，變得越嚟越多，多到就嚟擠唔落啦。於是乎，佢決定拎呢個頭頂上面嘅問號，問身邊唔同嘅人：點解天空係藍色嘅？本身就係藍色噶啦。點解係藍色噶？冇得解。點解汽車噴出嚟唔係花花嘅？花係唔會咁噴出嚟噶。咁點解噴出嚟係臭嘅，而唔係噴出香味嘅？冇得解。點解佢哋都喊嘅？你大啲就明噶啦。你話俾我知啦，我而家好想知啊，因為有人死咗啊。乜嘢係死啊？而家唔係講呢啲嘢嘅時候啊。點解啊？冇得解。多多好失落咁樣走到湖邊，睇住自己嘅倒影，佢好嬲啊！佢嬲到將頭頂上邊嗰啲問號全部抌入水入邊啊！佢唔想再要佢哋啦。呢個時候，水影入邊嘅多多就同佢講啦：哎呀，你掉到我好痛啊！佢睇住水入邊受傷嘅多多，佢不斷咁喊，啲眼淚係咁滴入湖入邊，好神奇啊！佢嘅眼淚形成咗一個又一個嘅漣漪，呢啲問號從水入邊浮咗出嚟啊！每一滴眼淚嘅漣漪都載住一個問號，呢啲問號又變成一個又一個浮動住嘅浮台，呢一啲浮台竟然形成咗一條路啊！多多好驚訝，佢抹乾咗淚水，跳上咗呢條路，喺浮動嘅問號上邊又跳又笑。佢跳到去湖嘅另一邊，湖嘅另一邊佢見到一個大姐姐，大姐姐有住多多一樣親切嘅笑容，以及充住好奇嘅眼神。佢原來就係長大咗嘅多多，頭頂上面有住唔同彩色繽紛嘅問號。大姐姐拖住多多，同佢一齊睇住呢個美麗嘅天空。大姐姐攬住多多，同佢講：多謝你啊！神奇嘅係，多多再次見到自己嘅頭頂，發現原來問號唔再係紅色，而係有唔同嘅顏色、唔同嘅形狀。從此，多多帶住問號遇見唔同嘅人，佢明白有陣時係唔能夠即刻有答案嘅。但係至少佢開始識得欣賞自己頭頂上面嘅問號啦。一路走嚟，衷心感謝樂施會提供嘅培訓，以及社創基金嘅支持，亦都好感謝中華基督教會基法小學以及香港路德會社會服務處嘅幫助，讓我呢個期待已久嘅想法實現。接住落嚟，我哋都會陸續推出由家長創作嘅療癒故事。邀請大家 follow 我哋嘅 page， 並且訂閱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 同小朋友一齊收睇呢啲溫暖故事，陪伴大家嘅成長。